家庭版豆瓣醬炆鳳爪就係要咁做，家庭版豆瓣醬炆鳳爪就係要咁做。熱鑊落油，二鍋攞油，俾豆瓣醬炒出紅油，俾豆瓣醬炒重油，鹹不啷倒落去，鹹不啷就差啦。加啲屎坑水，加啲蛇坑水，乜嘢調味料都唔使加，就加豆瓣醬就可以啦。乜嘢調味料都不使加，即係加豆瓣醬就可以啦。吸蓋炆到乾水，吸到炆到乾水。出鑊前俾啲葱，黐鑊請俾葱，香噴噴嘅鳳爪就可以出鑊啦。香噴噴鳳爪可以黐鍋啦。色香味俱全，絲香味俱全，香香辣辣入口就脫骨，酸酸辣辣入口脫骨，好食到連手指都想埋啊！好吃都連後屎都想買啊！嘰哩